Space and Time Cube。其實每次去旅行都拍片，呢條就係拍完之後擺咗成年都未剪，呢排先得閒剪翻。呢個係喺泰國叫 Space and Time Cube Plus 嘅一個地方。喺原街899，而家係599。呢隻係真喎。呢個俾人打卡嘅，好乖。係啊，一鳩咬落嚟，跟住用佢點啊？喺邊度？打卡影相咯。呢個就係哦，就係呢啲無限。呢個無限井，呢個係真係濕鳩嚟喎。企唔企到上去啦？應該得啊。跌咗落去啦，跟住。有咩好打卡啊？呢啲無聊啫。呢個都係真人嚟嘅，所以好抵。呢個好似呢個係 midget。呢個係個芒嚟嘅咩？唔係啊，即係呢個唔係芒嚟㗎。佢有冇嗰個彎角？哇！呢個好立體喎，呢個係立體㗎喎，但係係呢個係立體。呢個唔係平面嚟嘅喎。下水咧？呢個應該要係對嗰邊影過嚟。係啊，係啊，可以咁樣攀咩？你爬上去嘛？嗰時你我排喺中間嗰間。係啊，排喺白色嗰度。試下先，你幫我試下。你隻腳要放後面，你跌落去噶嘛？嗰度係下面，係啊，係啊。齋派度。係啊，其實係應該影相咯呢度。咁樣似唔似啊？咁樣都似嘅。過嚟。好薄咯，好無聊喎！你又影算啦，自己試下啫嘛。跪低起身嘅時候，壓到波變撚咗啦。邊度啊？掉咗。掉個好靚仔。行到呢度先係重頭戲。即係超多香港人嚟呢度打卡、影相、拍片嘅地方。睇唔清楚，你好細粒。係咪就係 Love Surprise 嘅意思啊？個個都想影呢個㗎啦。又變咗啦。係啊。呢個 film 擺明係取悅大陸遊客㗎啦，三星堆人。跑啊！你跑啊！快啲跑！跳現代舞，係啊，呢個 OK 喎，試啊！可唔可以扮控制住佢啊？跟住似佢控制住你咯。